你要記住，得到嘅未必係福，失去嘅未必係禍。身為一代師奶殺手嘅陶大宇喺年初被揭同任職傳媒嘅女友嘉怡已經低調再婚。陶大宇喺內地亦都撈得風生水起，愛情事業兩得意，但其實佢都經歷過人生低潮㗎。陶大宇喺2007年拍攝《學警出更》嘅時候，傳出同前港姐冠軍郭羨妮戲假情真，疑似發展婚外情。最後陶大宇同第一任太太黃慧寶離婚收場。陶大宇始終堅稱離婚只係因為性格不合，但仍然俾外界標籤為負心漢。佢最近接受查小欣嘅 YouTube 節目訪問嘅時候，罕有講到同前妻嘅婚姻，佢就好坦白咁話，其實離婚佢同前妻都一樣咁傷㗎，仲形容嗰段婚姻係唔圓滿唔完美。不過佢就認為應該當作一個學習，亦都相信係上天一個最好嘅安排。喺走出低谷之後，佢近年憑住翻唱劉德華嘅《倒轉地球》喺內地再度爆紅，商演不斷，吸金力驚人，但難免仍然會有負評。陶大宇就話而家已經坦然面對，對於負評不必過於介懷，仲強調認真就輸啦。